你好。佢又玩 Raffles。我今天要跟他放牌。你都未錄影。我呢個錄咗咧，我錄晒咧，我錄完啊嘛，佢點解冇相嘅？奇怪。唔知。係冇相㗎，我影完全部影晒全程，都冇相，好奇怪，所以我唔影。入嚟。嚟吧。1-1。No。哎，你說今天和我的朋友1-1啊。都沒輸呀。哎，你人快點！哎呀，幹嘛？你出來，去這邊。這邊，你說走。可以。我們來玩 DR 咯。Yes。係啊，啱啱翻到嚟啫喎，啱啱入門口。我可以帶落樓下㗎，你翻到邊度啊？你上嚟又得，我帶落樓下又得。我 RPG。你都唔幾好打嘅，得你打嘅。咁點解你唔嚟嘅？我嚟咗啦，你就搶晒咯。你嚟咗，但係你太慢啊嘛。哇！我打到佢㗎，雙花打到自己啊！咯。哈哈。佢用刀啊，傻刀啊。哇，手刀！哇，他鞭屍你的屍體。哇！我燒到呢個人。哇！我打到一個。OK。我有點實力，我秋哥是不是有點實力？耶！我是秋哥來的，我是秋哥，誰也打不敗我。有不得，我還有點。No。佢差啊。幹嘛呀你？你識唔識玩㗎？你識唔識㗎？你急咩啫？喺度急嚟急去。我都冇叫你急，我叫你快啲。你唔係應該用卡莎嚟嘅咩？我唔係。我都冇卡塔拿。Bro，我本來就冇卡塔拿嘅，你就叫我搞。但係你咪係有好多嘢咩？哦係喎，喂，唔記得換啦。我有個盾牌啊，盾牌就 OK 啦。執好嘢啦，你阿媽上緊嚟啦。玩埋呢鋪。OK 啦。你打咗100。你打咗100，我打咗50。我打咗3個人，你打咗4個人。打唔到嘅。後面。我都去。你其實點解啱啱打我嘅？只想射到你，你只想射到你。我想打佢之後射你。
你人咧？唔好食我。等一自動玩。我嘅人咧，快啲出嚟啦！有可能走咗。Bro，我唔中意玩劇啊！我用盾牌啦，啱啱都唔記得咗。Bro，你又打唔到我，哈哈！個黑色人真係好唔知咩嘢，一啲都唔知。哦，我打到嗰個鬼人五號。佢人呢？係啊，喺嗰度啊！OK，佢喺嗰度，係行呢度。再另整子彈。係啊，我要重新搞子彈啊！咁你又要射嘛？我唔識㗎嘛。嗯。係啊，你人咧，個人咧爆炸，你係咪爆炸咗唔？喂！個黑色人仲有幾多血啊2血。你做咩啊？我跳住啦！Bro， 你勁唔勁？3.3秒射到佢。勁，但係你繼續喺度唔知做啲乜嘢。我想笑我好攰。喂，嘢又遮住自己。我再搞啦。睇唔到嘢。你以為你自己很年輕嗎？哦，佢喺嗰度做咩啊？喂，他掛機啦！又搶我嘅怪獸。我見到先喎。我見到先嘅。我見到啊！一去到嗰度。我落咗嗰度之後，我一去到嗰度我就見到。佢喺度做咩啊？我見到先嘅。哎呀，唔講啦，唔講。再嚟啲屋子。No。做嘢啦？嗱，你可唔可以過嚟呢球？咩事？可唔可以揾埋一鋪？啱扣扣。買咗2盒桃子。哇！102。玩啊！1比2。我要食。玩個我都要食。而家食啊？哇！我哋1比2啊！我收住個8頭粉擺喺我呢個袋，係都要問攞翻，要去油。我話咳咧，你都食。佢都佢唔係咳，佢係有佢唔聽嘅，佢都食。咪係咯。即係雪糕，咪係咯。唔毒咁毒。我買咗2件 BB 衫，好得意啊！仲有啲未買，不過佢係乜嘢啊都買 BB 嘅衫，好得意啊！好細件㗎仲買咋。翻一下。係啊，我嘅侄仔下個月，個老婆下個月生。都話咗啦，侄仔啊嘛，即係我爸爸嘅哥哥咯。爸爸嘅侄仔。侄仔咪哥哥。侄仔梗唔係哥哥啦。你個哥哥。你個哥哥係啦。我都我哥哥。你個哥哥。諗住你買嗰隻手鴨。我冇哥哥嘅真嘅。最輕嗰隻都要。你有哥哥？我冇啊。你有哥哥？我冇啊。你有哥哥？我得4個家姐，有一隻我冇哥哥。睇嗰隻7000幾，哇！有個都係抽原地炸彈立身嘅，就唔係鞋手式嘅，有又2個。係買個 B B 啊，買俾人。未買，有2個。我話買俾 B B 啊。係啊，不過我覺得 OK。我話買銀嘅，咁我企佢話住你打咗佢，我姐買咗。 Bro，跟住因為你成日搶我快手嘛。你都未見到佢。咁我買喂，我見到佢，你又嗰搶，你真係。啲俾佢，不過未買。第二日先。你打，我企喺度。見到2件衫，好得意啊，好得意啊！嗰啲即係舊樓嗰啲，唔知仔定女啊！
哈哈，我搶咗你嗰個150。我企喺呢度啊嘛，照㗎啦，第一胎啊。哎呀，要食，送俾你咯。照真係。得未？得就搞掂。我都要食，唔係話加食洗兩粒食啦。我都要食，媽媽。叫你嫲嫲啦。好似好，多謝喎。都唔知買咩，我又想買嗰啲番石榴啊。好平嘅。哦，哎呀，嚟啦嚟啦。講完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